家好，我今日會為大家介紹呢個玩具飛機，佢叫做樂迪。佢有轆嘅，下面有轆嘅，下面有呢啲轆啦。佢可以行嘅，佢可以行啦。佢都幾靚㗎啦。佢呢度有個標誌咯。有個標誌，我細個好鍾意睇呢套卡通片嚟嘅呢個，卡通片嚟，冇錯，卡通片嚟。呢個好好玩㗎啦，嚟樂迪變身啦吓，好啦，樂迪變完啦，佢個樣係咁樣㗎啦，佢有腳啦，佢個腳啦，佢有腳啦，有手啦，有兩隻手啦，係咪？佢腳啦，好，依家佢可以飛啦，佢可以飛嘅冇錯。我依家就教大家點樣變呢個樂迪啦。嗱，首先佢隻手要咁樣變翻埋佢，變翻架飛機啦，咁樣啦。呢個就屈咗隻手咁樣啦，然之後就好咁樣，然後就咁樣，嗱咁就完成㗎啦，靚唔靚呢？佢啲轆可以收埋嘅。好，今集就嚟到呢度，拜拜。